記唔記得有人上嚟打爛我門口嘅鏡頭㗎？有證據證明佢係我樓下某單位嘅人做㗎，而看更都認得佢係我指嗰個人啊！我報案之後，想叫警方落去嗰個單位度，但係警方叫我離開現場，唔俾我落去當面對質。而佢哋究竟有冇落去揾嗰個人，亦都唔知。事後寄封信嚟話證據不足，咁就不了了之。而家睇下我自己嘅證據，睇下我自己點樣破案。呢個就係打爛我鏡頭嗰個人，佢有一日又係蒙面咁走上嚟我屋企門口，我證明佢就係呢個紅色衫嘅人嚟嘅，因為佢哋有相同嘅行路姿勢嘅。首先睇下蒙住面打爛我嘢嗰個人，你可以睇下佢哋嘅行路姿勢係一樣嘅，蒙面嗰個同埋睇到個樣紅色衫嗰個，佢嘅行路姿勢一樣。係，留意，左腳入先，跟住右腳跟後。跟住睇下紅色衫嗰個，佢有一日上嚟我屋企門口踢個鐵閘。嗱，呢一段 video 見到佢嘅樣，留意佢行路姿勢一樣嘅。嗱，左腳入先，跟住右腳跟後，行路姿勢吻合嘅。嗱，呢一段咧我就capture 咗行路嗰個姿勢。蒙面嗰個，左腳先，右腳跟後，睇到樣嗰個，差唔多啦。行路啲線，嗱，左腳先，右腳跟後，係咪？咁就證明呢個蒙面打爛我門口鏡頭嗰個人，就係呢個着紅色衫嘅人啦。佢有一晚走上嚟我屋企門口踢個鐵閘嘅，大家睇下當時嘅精彩片段。走埋嚟踢個鐵閘啦！整粗口手勢。見有人出嚟佢就走啦，就俾我錄低佢嘅行為姿勢啦。呢個就係蒙面打爛我門口嘢嗰個人，打爛我閉路電視同埋踢爛我門柄嗰個人，就出嚟啦。之後佢一兩分鐘之後出 lift 啦。嗱，就係紅色衫嗰個人個樣嚟㗎，係咪？係咪嗰個人嘅樣？咁就證明呢個人咧就係頭先出 lift 嗰個人，又係紅色衫嗰個人個樣。